我叫湯運轉。湯運轉啫嚇。係啊。轉啫。咁你之前身體係有咩問題啊？我身體咧，正式有個背又痛啦，唞氣唞唔到啦，咁啊嗰啲腳又痛啦，腰骨又痛啦，個頭有啲暈啦。小腿都緊啊。係啊。哦，咁而家幫你做咗一個原始點嘅療程咧，你覺得你嘅身體有咩改善啊？覺得我身體而家呢個頭咧就唔見暈啦，唔見暈咧，嗰小腿咧都冇咁緊，就好咗啲。嗰條腰骨咧都係有啲痛，就冇往日咁痛咯。即係練咗總體嚟講咧，都係向好嗰方面好咗咯。都好啲係咪啊？係啊。咁整體嚟講，你滿唔滿意我哋即係呢度幫你做呢個療程？對於你嘅身體好滿意，講真，若果唔係嘅，我而家我都仲好痛，起碼我而家痛少咗啦。都滿意啊嚇。係啊。咁呢個療程咧都係我哋一啲嘅善心人士咧捐款咧，就係有個資助俾你嘅。係啦，咁你資助咗咧就有5000蚊嘅資助嘅。係啦，你會唔會多謝下啲？多謝啲善長，就係好彩係啲善長有得嘅正式嘅咩，我哋先至有得做啫。講真，以我哋個生活水平，我哋係做唔起嘅呢啲。明白。咁啊，多謝晒啲善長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啦！你嘅善長捐款咧，咁我哋又可以幫到你哋。係啦，咁我哋師傅咧都好認真去幫你啦。係都會有新嘅。係啦，咁都希望即係你雖然係仲要少少痛㗎啦，但係你都要平時注意保養啦。記得係要坐下個。坐嚟呢度坐機啦。係啊，坐機都幫到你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嗰日我問阿 Wing 咧就係，我平時嚟坐機得唔得？得，冇煩，多謝晒你哋啦。我哋真係希望可以幫到你。係啊，你哋啲工作人員都俾心機同我哋做，可以好有愛心，可以講到話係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即係有邊度唔咩嘅，叫你點樣做啊，吩咐你，即係起碼我哋係唔識噶嘛。咁你哋教我哋，我哋有啲即係有啲認識，就知道平時點樣保養啊嗰啲，我哋都即係注意下咯。呢啲好重要㗎。係啦。係好重要嘅，即係。所以多謝晒嗰啲善長同埋你哋啲工作人員啦。係啊。咁都希望你以後都朝住健康嘅方向一路健康落去啦。係啦，多謝晒，多謝。係啊，多謝晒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